擺單上場，第一件事咧就即係又放遠買啲債，因為佢個低息就更加要維持耐啲。咁我覺得咧就係買第一個物業咧，最緊要計自己嘅需要啦。就如果買第二個物業就另外回事啦，因為第一物你要俾多啲稅嘅，咁你當投資嘅咁就要考慮下啦。喺睇片之前，大家記得分享、讚好同訂閱卓見名家，最緊要撳埋呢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最新影片。舊年咧整年咧都係逆市嘅嘛，疫情即係好少國內人嚟到，因為我哋好早封關㗎啦，2月份已經開始封關，即係嚟香港人咧就好少。咁啊整年嘅樓市咧都係打個平，跌咗1.0幾個%。咁原則上咧有好多人都係打算嚟國內人打算嚟香港買樓嘅。咁咧我就話即係舊年冇，咪今年嚟咯。因為國內唔係弱啊，國內嗰個反彈得好好，同埋亦都我都識好多朋友咧，仲未嚟得啊，仲但係嚴格嚟講咧，有一啲人咧，佢係已經偷地嚟咗先㗎啦，做咗14日隔離。我哋不時睇到有一啲名人咧，點解嚟咗香港？有啲嚟咗香港咧，佢喺屋企或者喺酒店住咗14日隔離，咁佢咪可以香港住耐少少，幾個月翻去咧，翻去上去就譬如杭州好咩都好咧，佢咪住翻一段時間咯。我係將佢一個打個比喻咁計數。我讀書嗰陣時咧，有個大學同學咧，佢又中國人嚟㗎，國內人嚟㗎，咁佢翻去哈爾濱嗰邊做官。做官咧，去到丹東市嗰啲咧，咁啊啲嗰啲黑龍江邊咧就冰河㗎嘛，即係結冰㗎嘛。咁啊結冰咧，佢話咧，咁啊有年咧就已經係講緊20-30年、20年幾年前咧，就叫我哋救幾個同學，因為嗰陣時佢市領導嚟㗎啦，已經好威水啊！市領導咧就叫我哋上去睇啲漁民咧點樣捕魚啦。咁啊鋸開啲冰咧，就話啲網，嗰啲網係幾里長嘅網咧，咁你就撈啲魚。咁佢哋哈爾濱有句説話咧，就開河的魚，即係冰封之後咧，開河啦，嗰啲魚咧好肥。咁啊，封河的蝦，封河的蝦意思咧，即係佢哋咧唔準咧，即係個結冰之前咧，啲人去捉蝦。嗰啲蝦咧就係個河嗰啲魚啲糧食嚟㗎。你捉啲蝦，笠咗啲蝦咧，魚又唔得肥。咁開河的魚，咁我覺得咧就今次香港樓市如果疫情完咗咧，有機會好似一個開河的魚咁，咁啲人咧就由國內人嚟。當然咧，國內人嚟係咪一定係可以買起？咁仲要可能配合啦。陳茂波先生咧，即係我自己祝用神啦。陳茂波先生咧就話咧，下半年經濟會復甦啊。咁你經濟復甦其中一個又係咧，有多啲國內人嚟買嘢啊，諸如此類。咁會唔會放寬一啲辣椒啦？因為而家國內人嚟香港買樓，你要俾30%稅。佢咧我減一半咧，好似同香港買第二個樓嘅人一樣咧。我諗啊，嚟香港人買樓都多好多。自己二咧，就你知我哋港幣同美金掛鈎，弱咗好多啊！而家都有10% 以上嘅跌咗。大家平時去超市買嘢都睇到㗎啦，啲價錢貴咗好多。如果唔係美國貨，咁咧變咗咧，會唔會人民幣趁而家勢強啲人落嚟買嘢咁？如果減咗稅，辣椒稅俾一半，人民幣強咗，咁佢真係好多人會落嚟買咁。所以大家未有樓啲人咧，就大家要即係積極啲咯。香港咧個購物力你睇到咧呢一排咧就夠唔夠咧？譬如啲地產商夠唔夠一推啲新樓盤咧都唔錯。咁同埋咧就係我哋好留意佢個二手樓市場咧係冇乜靚嘅單位出嚟。即係或者有啲嘢，但係冇乜靚。就算商業物業咧，譬如我哋想話買啲靚嘅高層嘅，佢好似呢嗱，你睇呢度個景咁樣，你話喂冇㗎喎。如果呢個市場上點樣弱咧，就係你發覺有一啲好靚嘅單位出嚟，合理價得，就算高過合理價都係個市場弱。因為啲譬如我哋嗰啲物業，如果你話今日要放，我梗係放啲最渣嗰啲㗎嘛。咁咧市場上冇乜靚單位，同埋咧就係每一次新樓推售咧，佢個售價輕輕低咗落嚟咧，咁佢又超額幾多倍，佢都係賣曬嘅喎。新世界嗰啲賣曬，乜嘢賣曬？咁我覺得即係香港人本土嘅人咧，購買力都有翻咁上下。不過咧就係啲人識揀咯，啲唔靚嘅，我都係同啲人買樓啲人講嘅。
喂，而家咁嘅逆市喎，你唔好同我講咧，你買樓買咗層2樓3樓喎，你梗係要買高啲㗎啦，方向好啲㗎啦，咁啊冇理由咁嘅逆市你都去買啲2、3樓，我話唔恭喜啊，真係啊！而家係6.4%啦，即係咧響3個月前嘅6.4%咧，我就認為個失業率已經係頂峰啦。頂峰點解嗰陣時我已經係寫過文呢個頂峰就係話初由2.9%失業率嗰陣時咧，啲人咧係炒咗，離職咗之後冇㗎啦已經。但係咧，如果咧你發覺咧呢一排咧一路有新鋪頭開張，有結業，有開張有結業，變咗咧可能結業多過開張，不過咧你變咗有啲人入翻去啊嘛。咁而家係咪都要等個疫情啊？而家咧嚴格嚟講咧，譬如好似我哋啲租客咧咁咧，就嚴格嚟講咧係個生意咧，如果能夠響度嗰啲咧就生意夠做嘅。咁我哋啲租客咧，有啲租客咧就好老實，佢話我唔開嘅，因為6點鐘唔開，做食肆唔開咧。嗱，佢話我淨交一半租，我唔開，等到好嗰陣時我先開。咁好嗰時咧，咁佢停咗幾個月咧，我將租 extend 翻長幾多個月俾佢。或者甚至長啲都得，我俾佢追翻以前嗰啲。我覺得咧，當疫情之後咧，就除咗人購買力嚟啊，我諗好多人嚟消費，好多國內人咧都好心急嚟，即係話嚟香港買嘢。而家我見到有啲都嚟緊㗎啦，咁就希望願望成真啦。即係如果單靠香港人糖水滾糖真係唔得㗎。大家好多人誤會咗咧，就係話去炒一實情唔係嘅。我睇咧就千零萬嗰啲咧，而家就比較多少少。咁啊3、4千萬嗰啲亦都多嘅。點解咧？嗰啲千零萬啲好多國內人都希望嚟到咧買間樓。以往咧就好難啊。而家咧每一個省市咧都好多人咧有能力嚟香港買樓，好多人有能力咯。但係國內人嘅心態係咁㗎。國內人心態你就譬如我係上海人，第一個物業我會向上海買翻啊，但係第二個物業我唔會向北京買，唔會向廣州買，唔會嘅，因為同一個體制嘛，雖然唔同城市同一個體制啊嘛。咁佢第二個物業咧，好大考慮咧，就係會嚟咗去香港買。咁亦都話佢自己咁，而且咧屋企咧有啲咧屋企有物業啊，個仔咧就走到嚟香港買樓，有啦咁啊。咁實際我識一啲深圳人咧。啲深圳係準備好多人落嚟，深圳實際係因為深圳樓價升咗好多嘅，即係而家要落嚟咧，如果買走上邊搬落嚟咧，佢就補好少錢。咁亦都好多深圳人咧，我成日都話咧，今日嘅深圳咧，你睇到咧，明日嘅香港，我香港咧停頓咗好耐，因為政制啊諸如此類，咁啊停頓。咁如果你真係國內人嚟，我覺得咧就會好犀利。但係又大家唔好以為呢啲鬼佬走晒喎。我哋有好多租務呢啲鬼佬真係冇走，因為佢走翻去仲冇嘢做添。少市民入市咧，就個大形勢咧係適合入市啊。個細形勢咧就講緊佢自己個收入冇少咗啊，諸如此類。我覺得好多人咧嗱，譬如即係永遠都係咁噶啦，個形勢唔好嘅，你而家買樓咁差嘅形勢，咁你自己計啦，即係話喂係咪真係因為差你先買到？唔係個形勢差，人哋唔肯賣俾你，要你高價。形勢差嘅可能你會買到啲靚啲嘅單位。咁小市民就係要考慮，即係最緊要計自己條數咧，就係話喂你嗰份工穩唔穩陣啊？你有冇能力供得起？你話唔係啊，有辦法供得起有冇問題？咁我覺得你都值得去入市啊！即係我哋唔好做一啲世界單位500尺、800尺嗰啲，我哋都冇，全部都冇。我哋全部啲物業收咗都2、3千隻以上，但係我都希望啲人咧能夠咧有能力咧就入市，因為個低息政策咧可能會維持一段好長時間。而家已經講緊2024年，但係可能仲要長多幾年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唔打仗咧，美國佬嗰啲債都唔知點還。當美國佬欠咁多債咧，佢一定唔加得息。如果佢加息，咪即係自己揾自己老襯。舊年底嗰即係最後嗰個禮拜，我已經講咧，就係話今年個樓價咧，嗱嗰陣時咧好多人講嘅，好多人講話會今年跌啊，諸如此類。咁我已經係話咧，今年咧大約會升咧5至15%。睇嗰個疫情咧，可唔可以6月之前解封到啦？即唔係話要3月啦、2月啦，唔係，係6月之前咧，即係你起碼咧做得一樣咧，就係同國內係單
單向意思就係咧，國內人嚟香港咧係唔使14天或者21天檢疫，你翻去咧要另外一回事啦。咁你自己考慮啦。咁你可以有人嚟咧香港咧，我唔使14天，我咪住到我夠飽啦，我咪翻去屋企坐21日咯，坐14日咯。如果喺6月之前咧做到解封咧，就係有機會咧升5至10個，即係而家開始多咗人講啦。包括啲投行都講啦，喂有10% 升幅喎。因為你唔好信啦，我都睇過一個報紙，即係佢揾咗50個專家，50個專家全部都係地產嘅、賣樓嘅、營業部嘅、物業代理嘅。咁呢啲唔信唔過啊，唔係信唔過，佢講啱，啲人都覺得佢你揾食啫，大佬即係咁。嗱，二手市場嘅動力咧，實際咧就嗰個啲人驚唔敢買樓，同埋就係咧，我提出咗話喂。如果減辣，好多國內人嚟香港買樓，甚至個開關，好多網友都同我講：喂，湯生你唔好寫話減辣啦，因為我哋真係唔夠國內人爭，因為嗰個動力咧唔係喺香港人嗰度，即係香港人咧就係知道個動力係一定喺國內。如果你話喂冇國內人，但係2020年咧基本上好少過嚟買樓。個樓市都唔跌，咁今年咧一定會有嘅開始嚟咧，咁啊樓市一定升，可能即係由今年到底到出年底2-3成升幅唔出奇啊！但係我又唔敢話一定去買，但係一定你計你自己條數咯。但係個利息咁低之下咧，你一個月你都通常一個月 HIBOR 計數0.01嘅啲加埋1.5% 利息，即呢個低息政策咧，無形中咧就提升晒嗰啲物業嘅價值，咁即係你早買咧，你可能會話我享受到低息政策啦。但係我覺得個低息政策仲持續一段非常長嘅時間。呢個真係永遠唔知啊，因為嚴格嚟講，低息政策911嗰陣時開始一路到08年又一次低息再低啲，到而家再低啲，咁擺得上場第一件事咧就即係又放緩埋啲債，因為佢個低息政策更加要維持耐啲。咁我覺得咧就係買第一個物業咧，最緊要計自己嘅需要啦。就如果買第二個物業就另外回事啦，因為第一物業你要俾多啲稅嘅，咁你當投資嘅咪就要考慮下啦。嗱，工商部真係分好多樣嘢去傾。嗱，首先咧我哋睇到而家銅鑼灣區啊咩區好多鋪位吉，但係我哋嗰個狀況咧仲係未係最壞，唔係嗰啲鋪位吉啦，而咧就係咧有好多樓上鋪啊，啲樓上鋪咧。而家個空置率最高㗎啦！以往咧嗰啲地鋪太貴，咁佢冇辦法唔搬咗上樓上。但係而家咧嗰啲樓上鋪咧就開始搬翻落去地下。咁你見到亦都有一啲慢慢啫，因為你要諗下，譬如好似你做食肆響啲，譬如喺比較靜啲街，嗰啲名人嚟食飯嘅司機停，佢就咁行咗入去啊。譬如啲日本鋪咁樣，佢就咁行咗入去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去搭 lift 上樓上，個名人坐部 lift 人，哦你係咁唔喂，仲有喎，嗰支嘢裏邊咧，嗰啲譬如銀座式嘅咩嘢咧，佢唔係間係名店嚟㗎，啲好大眾化㗎嘛，咁啊大眾化啲俾人指頭指尾咁樣，咁啊變咗你響啲橫街道啊，譬如第2線街道咁，一線街就冇辦法，一線街一定要等通道關，零售業復甦先至有得傾㗎啦。但係我都覺得係已經係去咗低位嚟㗎啦，即係你冇人嚟，自不然要跌價嘅。咁我覺得就而家萬事都係等開關先都傾得掂。中意名家分析，記得俾 like 同埋分享，支持同訂閱卓見名家，最緊要撳埋呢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新片。